都冇人話你啲嘢咪得咯，係咪先？我都唔俾你㗎，係咯，都唔俾你㗎，啲嘢冇用你講爭我。咁你我有兩樣嘢要去做嘅，第一就係攞個地址俾我，第二就係話約 Auntie 跟住俾人攞個 WiFi 我，好啦，寫住話要 WiFi 咯，係啊，嗰個機。如果咧洗嘅時候咧，你有啲水嘅時候咧，你就攞翻落去。即係公司嘅 WiFi 同埋地址咁就得啦。我做完之後，我再約你咧，你喺嗰個口咩都好啦，我俾條 link 你，你可以買嗰隻嘢啦。呢啲新鮮啲南瓜喎，唔係非常熟嘅喎，係咯係咯。我放啲南瓜落去。因為你傾好咗之後咧，個全部搞到碎細啦，好差㗎嚇！我即係你呢啲高工出嚟即係效果唔好㗎。嗱，我可以加啲花生落去㗎，哥哥。有啲需要高速佢食都需要落啲㗎。咁啊，如果你唔落嗰啲奶咧，你可以落少少。你可以兩包㗎嘛，係呢啲擺落去，跟住呢啲擺落去，係咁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可以加少少曬嘅即係。咁啊，放過呢啲咧，我個欣食啊，我就落去拍水啦。你仲要咧多住晒啲仔啊！